各位家長大家好啊！今日咧，我哋會同大家分享強制舉報虐兒兒童條例保護兒童家長講座嘅內容喎。咁我係你哋嘅駐校社工張姑娘啦。咁我今日隔離咧就有一位嘉賓，就係我哋仁愛堂社會服務科經理葉劍青姑娘。好，大家好啊！咁今日咧，我哋其實咧個重點咧係想讓到家長咧都去明白喺強制虐兒舉報兒童條例生效之後，我哋喺學校點樣以家庭優勢為本咧去做一個保護兒童嘅策略嘅講座嘅。多謝你，係你嘅舉報幫咗我。發現懷疑嚴重虐兒個案，指明專業人員必須舉報。強制舉報虐待兒童條例於2026年1月20號生效。25類指明專業人員有法定責任舉報懷疑嚴重虐待兒童個案，及早識別同介入，為兒童建立全面而有效嘅保護網。好，啱啱咧睇完咧強制舉報虐兒條例嘅片段啦，咁入邊都講到咧，其實咧呢條條例咧已經喺2026年1月20號已經生效㗎啦。咁當中咧，其實我諗家長唔使太擔心嘅，因為條例咧其實咧係俾嗰25類專業嘅人員啦，包括係咩咧？學校嘅人員啦、醫療嘅人員啦，同埋我哋咧社會服務嘅人員咧，去知道其實咧喺有虐兒嘅情況底下咧，我哋係需要呈報嘅。咁當中係包括身體虐待啦、疏忽照顧啦、心理虐待同埋性侵犯。咁如果係冇涉及呢一啲情況之下咧，其實咧我哋一般嘅工作咧係不受影響嘅。好，咁啱啱講到啦，其實呢條條例咧對家長冇影響過。咁點解我哋今日要講呢個講座咧？其實係想讓家長去明白啦，其實咧育兒嘅過程入邊咧，我哋係需要家校合作嘅，因為咧咁樣咧先可以咧做到咧保護兒童。咁呢條條例咧，其實個作用都係想做保護兒童，就並唔係咧做一啲舉報嘅。咁而今日咧，我哋嘅主題咧就係家庭嘅優勢為本。咁我哋就會去研究下，其實咧每一個家庭其實有啲咩優勢咧？其實咧，仁愛堂小學學校社工服務咧，喺今年我哋咧個方向就係希望看見家庭嘅亮點啦，以優勢取向咧就做我哋嘅管教計劃。咁可能過往咧，我哋都會傾向用問題導向多啲啦。咁可能家長往往都有好多壓力，就係究竟個小朋友做錯啲咩嘢啊？又或者係個小朋友跟唔跟到好多學校啊、社會環境啊、唔同人對佢哋嘅要求啊？往往就令到家長會有好多唔同被指責嘅時間啦。咁但係我哋希望咧喺優勢導向底下咧，其實可以發掘到無論家庭啦、你自己啦，定係小朋友嘅強項啦，可以互補不足啦。大家喺一個快樂嘅方向入邊啦，可以正向咁支持自己小朋友啦，發展佢獨特嘅潛能。咁我哋依家開始分享一下咧，喺我哋優勢取向管教計劃入邊咧，嗰5個強項為本嘅家庭構念其實係啲咩嚟嘅咧？其實建立明確嘅個人家庭角色同埋身份，同以前有咩唔同咧？係啦，嗱，其實咧本身大家都有個角色身份嘅，譬如你係一個爸爸，係一個媽媽。咁但係以往我哋用傳統嗰套咧就係好強勢嘅。咁但係而家我哋希望咧，其實成個家庭入邊咧，大家去欣賞大家嘅付出，唔好覺得咧每個人嘅付出係理所當然。咁即係其實我哋每個人都要抱有正面嘅期望啦。可能喺個人無論係生活態度上邊啦，或者去欣賞對方、尊重對方做緊嘅嘢嘅時候，我哋都要正面啲去睇。係啦，因為咧以往咧其實多啲咧係會指罵嘅。點解會指罵？就係會覺得你做得唔好，我哋覺得你咁樣做先啱嘅。但係而家我哋希望咧就係你去明白，其實對方已經有付出咗，去先欣賞佢，尊重佢嘅努力。咁我哋都要話翻俾佢聽，其實點先係為之再可以做好啲。但係咧都係鼓勵為主咯。咁即係其實我哋頭先講過往我哋都係用問題嘅方向啦，即係成日都手指指啦，係啦。咁可能喺
維持個人同埋家庭關係入邊咧，開始我哋諗多少少咧，就係其實大家嘅關係咧係重要過啱定錯嘅。可能喺發展同埋發掘大家唔同嘅叻嘅地方啊，可以欣賞到對方叻嘅地方，甚至學習到嘅時候咧，咁呢個先至係強項為本嘅發揮。你其實頭先講得好啱嘅咧，就係每個人都有叻嘅地方嘅，但係以往咧我哋都放得好輕嘅，通常咧就淨係會睇到佢錯喺邊度，就冇睇佢叻喺邊度。咁而家我哋想大家集中啲，每個人做得好咗啲咩，我哋都先去喺呢方面做咗欣賞，接納咗人哋嘅付出，明白到佢其實嘅努力先，係啦。咁所以咧喺家庭關係入邊咧，最後都要一齊多啲嘅唔同嘅活動啦，發展到一啲共同嘅興趣啦，大家可以喺一啲相處入邊培養到大家嘅溝通啦。咁呢樣嘢咧，先至係可以真正做到我哋5個強項為本嘅家庭構築嘅喎。係啦。好。咁咧，承托住頭先咁講啦，點樣可以做到不打不罵嘅教養方式咧？我哋有一個叫親子相處1、2、3嘅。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你要欣賞個小朋友之前咧，你一定要觀察到佢有啲咩嘢係你發覺佢做得開心嘅，展現到佢個活力咧。通常呢啲咧都係佢覺得自己最有能力感嘅時候。咁第二啦，就係，咦？你知道佢呢樣嘢已經佢覺得好叻咯喎，咁你就咁讚佢咧，你好叻咧，其實咧佢都唔明咩為之我好叻嘅。咁你就要具體話俾佢聽，今日你做好咗啲乜嘢嘢喎，我見到喎，咁就係你好具體咁讚賞佢。第3咧就係創造機會。點樣創造機會咧？就係你其實知道佢呢個有個長處啦，希望咧就我哋強處着眼，將呢個機會咧俾多啲平台佢去發揮，就唔好成日集中咧佢做得唔好嘅嘢啦。葉姑娘即係好似頭先咁講，我哋到最拉尾都要有好多共同嘅時間啦，好多相處嘅時間啦，係咪啊？咁即係所以大家都要參加多啲學校嘅活動啦，親子嘅活動啦。係啦。多謝大家今日花時間去聽我哋分享。家庭係同學成長嘅一個重要基石，包括大家無條件嘅愛啦，家庭入邊嘅歡笑，同埋數唔盡嘅成長片段。當然當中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困難啦，同埋大家需要克服嘅問題。咁但係今日我哋分享咗我哋點樣去睇家庭嘅優勢啦，發掘家庭入邊其實大家一直都做得好好嘅嘢。有時我哋都需要欣賞自己。家庭係養育小朋友嘅地方，學校係培育小朋友嘅地方。希望我哋今日嘅分享可以大家一齊家校合作，育兒成長，一齊合作，等我哋嘅同學有能力創造未來。歡迎大家嚟到學校嘅時候呢，可以揾我或者 Cycle Sir 去傾下偈。我哋喺學校見啦，拜拜。